區嚇，係啦，視線視野都算係好開揚。見喺呢度呢條河可以睇到好多人而家喺下邊度釣魚，係啦，包括咧對面嗰度咧係有個佔道嘅嗰邊嘅公園就更加大。我哋呢邊呢個半島1號嗰邊嘅別墅區啦，再往前啲就係一個半島體育公園同埋呢個城記中心多啦。咁包括我哋而家所有見到嘅裝飾品裝飾畫軟包軟。Hello， 大家好，我係 Wilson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今日同阿 Jan 來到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啊，睇到依家嘛真係人山人海啊。今日係星期日啊，啱啱節日假期最後一日啦。好多小蚊仔上邊仲有呢啲足球場網球場籃球場嗰啲嘅係啊。好，今日我哋就幫大家揾到個好選嘅選判嘛就我哋山後嗰邊高開就2.5公里過去到啦，9分鐘就去到我哋個二手選判嘅位置啦嗰個選判叫做恒泰家宴派今日揾個選判就係75個方2房1衛，全新裝修未入住過噶，包括佢家私同埋家電都係全新噶，係啊，都送俾我哋新入住啦。我呢套房嘅總價就需要係53萬8真係好平我對面嗰個東方寶業富都8000蚊一個方，仲係毛坯嘅佢8000蚊都係精裝啦，毛坯到7000蚊，最低係7000蚊嘅。不過呢個咧佢係單價去做到7000蚊啦，然之後佢又係全新裝修，都係冇入住過，裡面咧係一啲品牌嘅呢個家電家私係贈送翻俾我哋嘅。咁而且咧樓層又可以睇得遠，可以睇得到半島呢個半島1號嘅呢個別墅區嚇，係啦。視線視野都算係好開揚嘅，係冇遮擋嘅呢個樓層嚇。咁如果嚟到我哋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咧，咁都係7-8分鐘就可以嚟到啦。咁咧我哋喺度散下步、行下街之後咧，運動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到我哋前面仲有呢個城記中心同埋呢個英之王嘅呢個正哥嗰邊食下點心飲下茶都係好方便嘅。今日我哋嗰個屋苑恒泰家宴派佢行路過去兩大市場，一個係嗰個長發市場行路過去就6分鐘可以到啦仲有一個係宜興農貿批發市場，好大個商斜對面行路過去都係7-8分鐘左右可以到啦咁包括我哋交通路線咧，我哋翻深圳定翻咧打部的幾分鐘5分鐘可以到嗰個惠陽汽車站，我哋坐翻個大巴咯45蚊雞就可以到深圳個羅湖如果坐高鐵嘅話，我哋可以搭部的去惠陽站坐翻個高鐵翻香港西九龍仲有一個就坐嗰個最近嘅就係我哋東方博業庫後邊咧有一個惠陽汽車客運站嘛咁咧去到嗰邊可能都係5-6分鐘就可以去到啦。然之後咧坐翻呢個大巴45蚊，全程咧係行高速嘅，嗰度咧距離呢個淡水高速路口咧就1公里，咁咧全程係50分鐘就可以去到呢個羅湖口岸咁嗰個係最方便最快捷啦。咁如果中意坐地鐵嘅話，就搭部的20分鐘就去到沙田地鐵站任君選擇第幾條路線都係可以去到香港嘅，好方便。睇埋啦，我哋而家所在呢個位置係半島體育公園啊嘛。咁頭先我哋睇得到我哋呢度好多人咁身後呢度咧就係呢個半島呢個橋啦。咁下邊咧呢度呢條河可以睇得到好多人而家喺下邊度釣魚，係啦，包括咧對面嗰度咧係有個佔道嘅嗰邊嘅公園就更加大。我哋呢邊咧佢淨係一部分因為今日節日假期啦，呢邊咧有好多攤販咧，佢係出咗嚟呢邊嘅走鬼檔嗰啲啦，上邊全部係賣嘢食嗰啲都係有兒童設施啦燒烤嗰啲啦，手搖奶茶啦都係一應俱全嘅，係啦。咁上邊我哋呢邊咧仲有呢個網球場啦、羽毛球場啦、足球場啦之前咧有啲開演唱會咧露天嘅都喺呢一邊嘅，係啦，非常之熱鬧。即係每一晚咧，包括我媽咪佢哋都係嚟呢度散步，可以睇下今日咧因為節日假期啊嘛，所以咧好多家長咧都會帶翻啲小朋友過嚟呢一邊玩嘅咁咧我哋就公園咧好大咁咧就留翻俾大家過嚟之後咧，我哋慢慢再嚟體驗一下嘅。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事不宜遲，我哋先過去介紹翻我哋呢個二手選判俾大家睇。好，依家我哋上到呢個二手選判嘅位置啦睇到嘛，整個屋都係全新裝修包括佢家私品牌家電都配好咗噶我呢套房嗰個名字係
75個方啊，可以做2房1衛嘅戶人啊。我呢套房嘅總價好平啊，平到呢個位置啊，總價先得53萬8啊，真係好大好划算啊，係啊。而且全新裝修冇入住過。係啊，全新裝修冇入住過嘛。咁依家我哋從呢邊睇啊，翻門從呢個位置嘛。佢入戶門啦，佢已經裝好嗰個指紋密碼拍家數啦啊，加埋呢個玄關位啊，都做好一個成排個鞋櫃位置啦。包括裡面咧呢啲層板咧，全部都係幫我哋設計好啦。上邊咧可以放翻啲玩具啲鞋啦，咁下邊咧嗱3層啊可以放翻我哋當季要穿換嗰啲鞋啦，方便一啲。包括佢下邊懸空設計咧，可以將啲拖鞋啊放翻入去啦，仲有呢啲燈帶喺度啊，用起身比較方便啲。咁我哋再入嚟可以睇到我哋餐客廳係開間係一樣嘅連埋一齊，所以咧其實呢邊咧我哋都係有預留翻呢個空間啦。我哋呢度咧好奇放翻個冰箱或者咧我哋呢邊再做翻呢個壁櫃咁樣連翻過嚟，因為我哋可以睇得到呢度呢個電表箱咧佢冇包塊起身係啦。如果我哋唔做呢啲訂製嘅櫃咧，我哋再掛翻幅畫咁樣將佢遮住晒嘅都係可以。咁我哋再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啦。咁依家睇到廚房嘛，廚房個設計係一個 L 路線一個專門嘅設計啊，加埋佢仲大一個後面又仲一個陽台喎，呢個陽台都好大啊。到時呢個陽台擺呢個生活雜物嗰啲咯嚇。廚房呢個位置一個單身嘅盤咯，一個好大單身盤，呢邊洗餸啊、切餸、炒餸啊，加埋呢兩個都係牌子啊，蘇泊爾。蘇泊爾係啦，都係個品牌電器啦。出翻嚟餐廳咧，煮完餸出嚟放呢個位置好傳翻啲菜出嚟到我哋餐台就可以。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其實空間係非常之夠用㗎。雖然話係擺咗4張餐椅啦，但係咧我哋有客人過嚟嘅時候咧，我哋擺翻6張餐椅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再過嚟睇下我哋客廳啦。其實客廳你睇下，我哋而家擺到係一個大尺寸嘅呢張梳化嘅。咁我而家再坐翻入嚟，呢個深度咧係成1米嘅。可以睇到我哋呢個開間咧達到係3.8米咁樣。所以咧我哋呢度放翻80寸或者100寸嘅呢個電視都係冇問題啦。嗱，而家我哋所睇到嘅呢啲全部都係贈送翻俾我哋嘅。呢啲梳化全部都係全新嘅。係啊，包括我哋呢個牆面呢個顏色都係幾靚嘅，同我哋呢個地磚係啦，高級灰嘅呢個顏色嚇。後期我哋掛翻部電視機都可以，呢啲裝飾品全部都幫我哋搭配好啦。仲有呢個落地空調機係啦，呢個TCL 都係個品牌嘅呢個電器啦。我哋都唔使自己再去配啦，係啦，買翻部電視。咁再出嚟睇下我哋呢個主陽台。而家呢個主陽台咧都算係開揚㗎，可以睇到我哋對面咧嗰啲咧已經係爛尾嘅。係嘛，都唔使話擔心後期會遮住晒啦。係啦，咁樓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啲居民樓啦，就係咁高噶啦。因為我哋而家係16層樓，上邊都係屬於中高層啦嚇，所以我哋都係睇得好遠。可以睇到對面嗰啲山景嚇。咁呢邊咧係屬於惠陽秋場呢一邊嘅嚇。咁係啦，咁嗰邊個山景可以睇到嚇，好靚嘅。咁再往前邊呢斜對面呢度咧，就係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嗰邊啦。盛記中心就係呢個方向。咁而家係有啲樓喺度遮住晒咯。再睇翻我哋呢個主陽台。頭先有個細嘅生活陽台啦，係嘛？咁我哋嗰邊嘅洗衣機唔擺咧，我哋就擺翻喺呢邊啦，係啦。再做翻一個大台面嘅呢啲訂製櫃咁樣。上邊咧就打翻啲吊櫃多啲儲物空間嚇。其實空間都係夠用啦，深度係1.5米咁樣咁開間就差唔多係3米左右啦。咁再過去睇翻我哋呢個客位啦。係2房1衛嚇，只得一個衛生間。咁依家我睇到呢個客位嘛翻嚟呢度，佢就係缺點就冇做個乾濕分離咯。如果自己要話，拉翻個鏈咯。拉翻個鏈做乾濕分離玻璃做唔到啦，拉翻個鏈就可以啦。加埋你個座前一個位置咯，第一個好大個新盤加埋一個鏡櫃都有一個儲物空間啦。咁我哋睇埋個房間。咁呢個咧就係第一間房嚇，但係咧佢就係其實呢個咧我就建議做翻個榻尾比較好。所以雖然係3邊落床，咁而家可以睇到我呢個身形咁係咁樣要轉翻過嚟嚇，咁樣3邊落床嘅就窄一啲啲咯。咁都係有個飄窗係贈送翻俾我哋，同樣都係睇到呢個半島呢個半島1號嗰邊嘅呢個盤嚇。
睇到半島1號嗰邊嘅呢個別墅區嘅。呢邊其實都算係開揚啦，唔使有呢個遮擋嘅，冇遮光嘅。不過咧呢啲床啦，一個床頭櫃同埋一個衣櫃喺呢邊，呢啲咧全部都係全新嘅，俾翻我哋嘅。咁我哋再接過嚟睇下我哋個主人房。我依家睇下個主人房喎，呢個主人房擺個床就好大啊，擺個2米個床，加埋2個床頭櫃喎，個衣櫃仲呢個凹位啊，呢個凹位佢定製咗一個好大衣櫃啊，成排個都係衣櫃啊，成間個衫啊被啊都放得落啊，加埋呢個主人房啊，呢個飄台都係睇過別墅啊，睇過半島嗰邊㗎。係呢邊都係好開揚區，三邊嘅朝向都係一樣嚇。咁都係睇到我哋呢個半島1號嗰邊嘅別墅區啦，再往前邊就係一個半島體育公園同埋呢個城記中心天河商場就係嗰邊嘅一個區域啦。咁哇呢個飄窗成米嘅呢個深度係咯，我哋化妝台係放喺上邊都係可以嘅。咁基本嘅呢啲功能我都係已經幫我哋特配好啦，衣櫃啦，呢張床頭櫃兩個燈都係有幫我哋配齊晒。咁佢地磚係通鋪嘅嚇，冇呢個過門石咧，我哋打理起身就方便好多啦。咁包括我哋而家所有見到嘅裝飾品裝飾畫軟包軟裝嗰啲，全部都係留翻低俾我哋嘅，就係所見即所得，係啦，係全新裝修，係冇入住過嘅。品牌嘅家電啦、家私啦，全屋嘅呢個訂製下，都係咁樣交付翻俾我哋。咁呢個就係拎包入住啦。係拎包入住就 OK，就配翻一啲臥房，可能夏天嘅時候要配翻個空調啦，客廳要配翻個電視機、雪櫃同埋一個洗衣機咁樣就可以。其實呢啲就比較閒一啲啦嚇，即係我哋如果買翻個一手嘅新盤咁都係要配翻呢啲家電嚟入嚟噶咁。呢個配翻呢啲家電幾千蚊可以啊，因為依家個電視都好平啊嘛，係咪？係，或者揾翻我哋呢邊可以幫大家揾翻更加實惠嘅呢啲小家電嘅，都係冇問題。我呢套房啊，佢全新裝修未住過嘛，加埋周邊個配套都好齊全啦。啱先我哋講咗啦，去惠陽嗰個汽車總站5分鐘就去到啦，係咪？如果唔想坐大巴咪，我哋咪可以搭巴士去到個惠陽高鐵站坐翻高鐵到香港西九龍或者咧坐高鐵到深圳北，然之後再倒翻地鐵去到呢個福田口岸羅湖口岸都係冇問題。或者咧喺度特步的去沙田地鐵站咧，亦都係20分鐘就可以去到啦，非常之方便嘅呢度。因為呢邊咧佢係屬於一個老城區下，包括我自己都係住喺呢邊。包括我自己屋企好多親戚咧都係香港，佢哋每個星期都會翻嚟屋企呢邊嘅，所以咧呢邊嘅交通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啦。包括呢邊周邊嘅配套啦，即係生活配套下，我哋主要咧都係講翻呢幾個配套啦。係啦，醫療配套我哋就去到過完呢個半島公園，就去到呢個三和醫院啦。大概亦都係6-7分鐘好方便呢邊生活起身配套好方便，而且呢度住翻起身都係好舒服，係嘅都係可以睇得到。我哋除咗係我哋可能內院咧景觀就冇咁靚嚇，因為佢屬於個細盤啦。我哋對面隔離咧就係呢個東方博爾庫，不過而家嗰邊都已經係清盤狀態啦，係啦。雖然話呢邊係秋場呢邊嚇，但係都已經係賣晒啦，都已經係清晒貨啦。嗰邊就比較大盤一啲咯，10幾座樓喺度，14座我哋呢邊就6座樓就係咁樣一個大盤細盤兩對面。不過咧，我哋呢個單價都係7000蚊左右就可以買低啦。呢個係75個方，係呢個做到2房1位，總價咧係做到53萬8嘅，係啦。咁咧我哋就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如果我哋去買翻東方博爾庫嗰邊咧，佢而家單價都要去到即係毛坯單價都要去到7500蚊到8000蚊咁樣嘅，所以咧我哋呢邊其實都算係好抵算咯。呢個物超所值嚇。咁我哋如果有睇緊嘅朋友咧歡迎大家加翻我哋呢個 WhatsApp WeChat 聯繫到我哋，然之後咧我哋再詳細溝通或者到實地咧我哋再嚟睇睇，同埋咧我哋周邊嘅一個配套啦體驗一下我哋呢邊嘅呢個民生嘅生活非常之熱鬧嘅，係啦。咁呢集咧我哋就介紹到咁多咁我哋就下集再好，下集再分享更多嘅信息俾大家嚇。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